打機係我興趣，我相信一生都不變。細個阿媽就成日插我，日日掛住打機，讀唔成書，冇 L 前途。今日你就可以同你阿媽講，打機可以上車啊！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你識條春咩？今日征途文就深入 HKES， 睇下一班電競選手點樣實現夢想。Go！咁我叫 Aaron 啦，咁今年就25歲嘅。我係有鐵啦，咁係暫時喺依家 Hong Kong Esports 呢間公司度做選手嘅。最大嘅得着就可以見識到電競界其實係究竟係咩一回事啦。而失去咗啲咩？我覺得就失去咗陪身邊嘅人時間啦。咁我始終電競嘅話，我都會抽時間訓練啊之類嘅。可能朋友啊或者家人都會對你有啲壓力㗎啦，話做咩揾份打機嘅工啊，最後都會俾我說服咗啦，話你俾我做住先啦，睇下有冇成績出嚟啦。咁最後就得出有啲成績喎，有獎金喎，有老闆有糧出喎，咁佢哋都接受嘅。你以為打機就係廢青，仲溝唔到女添？講你又唔聽，打機就代表廢青，咁好多人都打機，我覺得打機係一種娛樂咯。打機唔一定係壞嗰方面啊，你真係去認真對待一樣嘢，無論任何嘢咧，都係可以向好嘅方面發展。如果有睇劉德華套《恭喜發財》嘅話，我覺得同打機同打牌一樣，可以提升一個人嘅性格。機品好，人品自然好啊！我理想嘅一輩就係，其實我做啲乜嘢都支持我啦。亦都唔使有太多顧慮。當然我亦都會對佢好好。希望佢喺任何時候都相信我啦。之但係打機係咪可以打一世先？當興趣變成職業嘅時候，會唔會見到 game 就驚啊？呢個行業唔係淨係得選手㗎嘛，可能會有啲分析師啊，甚至教練啊，咁我可能會向呢方面發展㗎嘛。即係將一個嗜好變成一個職業，係一個磨滅興趣。至於磨滅咗佢興趣，咁我就少少認同咯，都係睇下你自己對呢個遊戲啊有幾執着咯，同埋有幾愛咯。相信冇一定嘅愛都唔會做到呢個職業選手嘅，我覺得。